朝鲜人民经受着半世纪的民主独立的痛苦。穿過一條五指不見嘅隧道，我哋嘅導遊為我哋高歌一曲。喺平壤火車站出邊落得超級大雨。今集第一站，我哋嚟到未來科學家大街。即係全部有冇咁多科學家啊？而家係早上時間接近9點鐘，大家唔好見到條街好似冇乜人。其實行過巴士站，見到好多人喺度等緊車㗎。每一次下面有車經過，上面條橋就會有輕微震動。之後我哋嚟咗參觀呢個鳳袖教堂，每逢星期日嘅早上10點都會有禮拜。唱聖詩嘅期間，就開始奉獻嘅環節。百貨公司有3層嘅，第一層就係大家最喜歡嘅超級市場。咁中間嗰層咧就係啲日用品啊、家庭電器啊、衫褲啊嗰啲咁嘅嘢。而位於3樓嘅光復百貨就係 Food Court 啦。我哋喺嗰度食咗炸醬麵、炸雞同埋紫菜包飯，因為實在太肚餓啦。之後嚟到披薩店，呢度嘅披薩有泡菜口味、薯仔口味，仲有意粉同埋大阪燒添。前往開城之前，中途仲去咗一間 coffee shop， 當時咖啡店裏面淨係得我哋呢班遊客。試咗一杯綠茶乳酪沙冰，即係水嚟嘅咩？出發去開城，連接平壤同埋開城嘅高速公路，途中會經過祖國統一3大憲章紀念塔。他願意這個朝鮮早日實現祖國統一，所以高舉着金日成主席生前。沿途上都比較顛簸。中途仲穿過一條五指不見嘅隧道。嚟到開城市啦，同平壤嘅市貌完全唔一樣。They just opened the gate for the how can I say qualified tourists. 呢
嚟到開城第一個景點就係行上去指南山，沿住呢條馬路嘅斜路一直向上行，喺呢度可以望到開城嘅成個景觀。好羨慕成。高空望到一大片嘅傳統韓屋。So anyway, you will see today the Panmunjom, you will see the demarcation line and other historical sites also. And what will give you the explanation, detailed explanation here. Yeah. And 聽講如果兩韓萬一發生戰爭嘅話，就會炸咗呢6條柱，中斷唯一嘅陸路。前往板門店嘅途中，會有一位軍人上車，直至到我哋到達非軍事區。首先入咗停戰談判館，會有一名軍人向我哋講解，而隨團嘅導遊亦會為我哋進行雙語翻譯。而其後入咗另一間屋仔，裡面展示咗當年韓戰嘅一啲資料，以及歷史相片，亦都還原咗當年簽署朝鮮停戰協定嘅場景。朝鮮人民經受着半世紀的民主獨立的痛苦。7제 건물들 중4채의 흰색。自由之家後面的家就是和平之家，是去年4月17號在那個地方，金正恩元帥跟南朝鮮的總統文在寅進行過北南首腦會晤。2019年嘅時候，前美國總統特朗普就係喺呢一度跨越300線，同朝鮮領導人金正恩會面。嗰邊係南韓啊，軍人嗰頁咧樣。兩邊看到的是銀杏樹，長了1000多年的銀杏樹，是這個銀杏樹呢，跟成均館一起長大的，是底部周長6.5米，高為31米，是5到6人手拉手才能抱得住。我哋呢個要錄片嘅，呢個係圍一圈6個，真6個，真係6個，哇6個啊！真係6個。好，我哋呢個片嘅呢個要證明啊！豐臣秀吉其實好危嘅，好快。瞓咗喺度。左邊係頭，呢個，右邊係頭，頭，跟住係啦，似唔似啊？似。係咯，女有生產力，又食得少。骨灰啊！They couldn't find the entrance because it was all sealed, so they blew off the top of the ceiling here. They put a dynamite here, blew off the ceiling, and they came inside. 參觀完成軍館之後，喺開城市嘅街頭度行去食飯。同碗飯一共有9款小菜，1碗白飯。喺呢個高麗參嘅原產地，我哋亦都嗌咗人參雞湯。之後再去參觀人參工廠。咁我開個機都唔記得咗點用，點開點用？開個機都唔係機嚟㗎嘛？呢個開唔到咧。好似砌緊零件。哦，係咪人參茶？係啊，呢啲係整緊茶咯，但係佢後面佢嗰度整緊啲乜嘢嘢，一粒粒咁。唔知佢自己都返到嚟平壤市，今晚係我哋最後一晚喺平壤。黑咪好。喂，其實我唔識
arrest the villagers, and so many villagers got prison. Yeah, they came to prison by the soldiers. 我哋嘅導遊為我哋高歌一曲《亞里郎》。你冇睇錯，我哋今晚嘅晚餐食咗韓燒啊，之後就去咗平壤大同酒吧，試咗呢一款黑啤。離開羊角島酒店，我哋前往平壤火車站。喺我哋最後一日離開平壤嘅時候，天氣不似預期，喺平壤火車站出邊落得超級大雨。空氣又張潮嘅鬼故啊！我知原來知啦，聊齋嗰啲啊，嗱聊齋我接受嘅，我接受嘅。馬來西亞嗰啲你可以告訴小崔啊，小崔他喜歡聽啊，那個故事，他們有其他的那個。我哋即將登上平壤來往丹東嘅火車，歷時6小時嘅火車車程。嗰邊我哋要多嚟，咁頂層如果有邊位團友想休息，可以及上去休息瞓覺。咁我哋諗住依兩邊就大家下面嗰2層都可以坐嘅。咁上面就如果輕嘅背囊可以擺晒上頂層先啦。咁唯有係將 spare 啲位出嚟。係啦，咁第三格有3個行李嘅，其他啲就擺咗喺一係就喺凳底，你哋可以 check 自己啲行李喺咪度嘅，一係就唔得啊，累。如果西伯利亞鐵路呢，就算係second class。我覺得幾好。呢個係硬臥咯，即係中國計嘅就係硬臥。呢個就係second class。喺火車慢慢離開平壤嘅時候，就代表我哋5日半嘅朝鮮之旅正式畫上句號。西伯利亞幾多嚇？你當時你搭西伯利亞幾多？10日啩，唔記得咗啦。即係唔係全段？搭半個去北京。由平壤一直開往中朝邊境，火車沿途會經過幾個主要城市，可以窺探一下當地嘅市貌同埋人。個火車站都有2位位置。各位喎。西路你要注意啊！到達丹東之前，列車會停駛新義州站，軍官會上車檢查行李。而家依個嘅邊條就係鴨綠江。不如我影個落 share 俾大家。好啊！拍場啊！攞翻個好啲嘅先。夠鐘喎！你攞完之後影完，嚟咯！喂，真係真到。到咯！拍場，拍槍，對住反光。就係呢一個位。拍槍。
火車穿過鴨綠江，我哋正式離開咗朝鮮嘅地方。喺呢1連7集嘅朝鮮之旅，記錄咗當時我喺朝鮮旅行嘅所見所聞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觀看。最正啦，整下我啲嘢睇下，你填一個呢條。以為佢喺度錄影嚟。你係影相定咩？影相。架車一陣買站成日挫下㗎，唔穩陣啊！你坐咩坐啦？點心到啦到啦，哇好多人！你哋去邊度啊？呢條。係啊。我見你哋喺丹東先，sorry 喺新義州嗰邊。我哋落咗車啊，攞車再咩再上翻落車。即係上一班車嘅你哋本身。其實都係根本呢一架車。都係呢一班車。但係你哋要落車係啊。咁你個位咧？喺25歲。我哋月底係25就已經坐滿嘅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如果有任何關於北韓旅行嘅問題，歡迎喺下邊留言。之後我仲會再出北韓嘅影片解答大家嘅問題。哦，係嗎？有人先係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我哋20幾人。你執嗰啲係或者你執翻啲。睇到未啊？或者佢將咁多相排埋一幅。得呢張插得好啲。中國咯。但係因為我哋係佢上車檢安檢啊。係咯係咯。